有啲慶幸今日先至出發，因為喺出發嘅幾日之前，附近有個颱風啊。今程機嘅座位安排坐咗喺走火通道位置，所以非常之闊落啊。一落機，我哋就去攞車啦。我哋預先之前就 book 咗 OTS Rent a Car。其實喺機場附近有好多間租車公司，只要你識揸車，其實都唔使驚租唔到車嘅。一如所料啦，啱啱個颱風過咗，都預咗會落雨噶啦。再加上5、6月係梅雨嘅季節，所以就算落大雨，我哋嘅行程都係會繼續噶。第一站就去咗波上宮，好彩呢個範圍都唔算好大。嚟呢度拜完神祈完福之後，買埋呢度獨有嘅書包御守之後呢，我哋就出發去食嘢啦。柏港魚市場係位於港口嘅，佢係喇叭最大嘅魚市場，而且距離喇叭市10分鐘嘅車程都唔使，所以嚟呢度好方便噶。市場入邊見得最多嘅就係吞拿魚啦，乜嘢部位都有。至於其他魚嘅種類呢，就比較少啦。除咗吞拿魚之外，夜光貝喺呢度都好出名噶。我哋叫咗5樣刺身，分別係龍蝦、生蠔、海膽、夜光貝同埋車渠貝。最令我哋深刻嘅係車渠貝啊，真係臭噶。而個龍蝦頭都冇嘥噶，我哋煮咗粥嚟食。既然今日嘅天氣咁差，而且都順路嘅，我哋就直接去行商場啦。夜晚就去咗美國村，繼續行街街。我承認今次嘅功課我做得唔夠深入，原來個摩天輪已經一早拆咗啦。見好多人嚟美國村都一定要食 burger， 所以我哋就揀咗呢間嚟食啦。行行下，聽到出邊砰砰聲喎，原來放緊煙花。我嚟日本嘅指定動作啦，夾公仔。正常嚟講，一般人都唔會嚟呢個地方嘅，除非你係嚟結婚或者觀禮啦。呢個教堂本身係我哋幾年前應該喺呢度行禮噶，不過咁啱遇上 COVID， 冇辦法啦，唯有今次去開沖繩望下都好啦。教堂隔籬就係燈塔啦，咁鬼大風大雨，仲想去咩？到此一遊算咯。再揸多一陣車就去到萬座毛噶啦。
如果喺2020年之前嚟過嘅你，應該未見過呢座嘢嘅，因為佢係新起㗎。相信你哋都睇到個天氣有幾差啦，咁嘅天氣嚟沖繩，仲要去埋戶外景點，真係冇乜 mood㗎，即刻嗱臨入返去食返杯雪糕，開心下先。又夠鐘食晏啦，我哋即刻 Google 咗呢一間鋪頭食沖繩麵嘅，老字號嚟㗎。相比起拉麵，沖繩麵嘅湯底係比較清嘅，直情可以當湯飲。如果冬天嚟食嘅話，暖粒粒仲正啊！終於都到咗我哋呢一兩晚會住嘅民宿啦，等我帶大家嚟參觀下。放低好晒啲行李之後，我哋就繼續出發去古宇利島啦。差唔多去到古宇利大橋嘅盡頭，終於見到個海洋塔啦！我哋無懼風雨，繼續去觀光。買完個入場券，跟住就可以搭呢啲無人駕駛嘅車仔啦。一落車就會去到貝殼館，完全唔使驚落雨。入到嚟，你就會發現呢度有成千上萬種嘅貝殼種類，好整齊咁樣排列俾你睇。如果你係貝殼迷，真係唔可以錯過㗎。再一路行上去，2樓同埋3樓都係一個室內嘅展望台嚟嘅。上到最頂呢，就係可以敲鐘嘅展望台啦。嚟到呢條片嘅最尾呢一部分，講返呢2日去過啲乜嘢景點先。我哋由香港飛到去那霸機場，一落機就去咗租車，然後一路向北。喺2日之間，其實我哋都去咗10幾個景點㗎。好可惜頭2日嘅天氣都唔係咁好，不過唔緊要，希望在明天啊嘛，我相信聽日一定會更好嘅。你哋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，繼續睇落去啦！